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第二集嘅詠想天開打機頻道，我係阿 wing，唔知你哋仲記唔記得上一集嘅恐龍化石館呢？之後我又玩咗好耐，仲做咗好多升級同裝修添。今日就等我帶你哋去睇下，升級咗之後嘅恐龍化石館啦。Are you ready? Let's go！好啦，各位團友，歡迎你嚟到恐龍化石館啊！咁喺門口呢邊呢，就係一個售票大廳。咁售票亭就有兩個嘅，你哋需要揾呢兩位同事，佢哋去買門飛嘅。你買完門飛之後呢，你可以嚟到呢個位，有個咖啡店同埋幾部嘅自動販賣機嘅。你哋買完嘢飲，買完嘢食，然後就可以喺呢度休息下，補充下體力，先至入去館度參觀嘅。咁你要留意下啦，呢度門呢，佢係單向門嚟嘅，即係話你入到館內呢，你就唔可以出嚟呢個售票大廳度買嘢飲同埋咖啡噶啦。咁館內呢，就係嚴禁飲食嘅。咁當然啦，館裏邊係有特定嘅餐廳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去啦。咁樣入到嚟呢，呢度就係一個兒童專屬區。咁我就放咗一個史前遊樂場喺度啦。咁細路呢，就可以喺度同啲展品喺度互動下，同埋學下嘢啦。呢個細路呢，就喺裏邊上滑梯啊。然後佢媽媽呢，就幫佢影相捐款，呢個細路都會捐款㗎喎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沿途都有好多嘅裝飾品喺度嘅，因為呢度呢係一個員工專屬區啦，有員工廁所、員工休息室同埋培訓室，仲有呢個係工作間嚟嘅。然後前邊呢度啊，係一啲嘅恐龍化石展品啊，我就放咗一個好大嘅恐龍化石喺呢度，然後背景呢，就以一個森林為主，咁配合翻呢個恐龍嘅。隔籬呢度呢，有一個穿山甲嘅骨骼化石喺度嘅，咁都係以森林為背景啦。咁你見到嘅有好多遊客都喺度影相啊，或者做下筆記，睇下展品咁嘅。好多遊客喺度影相啊。好啦，咁隔籬呢度呢，就係一個右腳印化石啊，然後過咗呢度呢，就係一個遊客廁所，同埋另外一個嘅兒童專屬區。咁佢係捉巨人遊戲，大人細路都適合玩嘅。咁上邊呢度呢，就係史前冰鎮館啊，咁裏邊有好多喺冰封時期揾返嚟嘅化石。我覺得最有趣嘅就係呢個冰封冰箱啊，佢都屬於係史前嘅化石嚟嘅喎。冰箱啊，即係以前都有冰箱嘅。咁同埋呢個啦，冰封月居人，即係冰鎮嘅人。咁好受歡迎嘅呢個展品，好多客人都喺度影相，覺得好神奇嘅。點解會有個人喺度冰封住嘅？好啦，咁你離開咗呢個區之後呢，隔籬呢度有啲展品嘅，咁你可以睇下呢個展板，同埋欣賞下呢啲展品啦。咁你行完之後呢，呢度有個餐廳，可以買咖啡同埋休息下飲下水。咁到最後啦，門口呢度呢就有個紀念品鋪啦。咁你可以喺度參觀下，買下嘢，買啲恐龍公仔啦，仲有啲書啦。呢度呢就係單向門嚟嘅。你買完嘢之後呢，出咗嚟呢度就入唔返嚟㗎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簡短博物館之旅就到此為止啦。
唔知你哋有冇悶親呢？我哋下一集呢會經營另外一個博物館嘅，咁佢就係位於恐龍化石館北邊嘅埃隆會所。咁聽聞呢間博物館呢，佢之前係一間鬧鬼嘅酒店變成嘅超自然博物館嘅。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呢，咁如果大家係想睇我經營呢個超自然博物館嘅話呢，記得 subscribe 我呢個頻道，撳埋個鐘仔。如果鍾意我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。如果你哋對化石博物館有咩意見嘅話，記得 comment 話我知。我哋下集一齊再泳上天開，玩出精彩。拜拜。